好，hello，大家好嚇。今日咧，我哋又有個機會見下面啦嚇。啲小朋友咧，真係叫我校長媽媽㗎嚇。見到面好窩心嘅，我真係當佢哋咧自己嘅仔女咁樣嚇，一齊去生活。今日咧，我一見到爹哋喎嚇，爹哋今日係咪請假放假？係咪啊？媽咪嚟多喎，都有爹哋喎，有啲捧場客嘅爹哋喎嚇。好咁啦。今日咧，大家就唔好咁拘束啦嚇，咁所以咧，其實我會問下你哋問題㗎，stand by 未啊？當係一個傾偈啦、分享啦，因為講真啦，你哋遇到嘅嘢同我遇到嘅嘢咧，都係好相似嘅，因為咧，大家坐得喺呢一度，都應該係好想花啲心思俾自己嘅小朋友，係咪啊？嚇，咁其實心思有好多，但係用唔用得着，或者啲方法啱唔啱？其實我哋都應該要坐喺度去諗一諗㗎嚇。有時我哋真係好忙碌㗎，即係我哋日日又要煮飯，又要處理小朋友，要處理自己啲嘢，又要返工等等，好難呢有一個好靜心嘅時間呢，就係坐喺度諗下究竟我處理小朋友方面有啲乜嘢我自己可以做得更加好，又或者有啲乜嘢發覺都係時候要改變下而家呢一種咁嘅狀態呢。先問下啲家長先啦，你哋而家諗下，究竟其實你哋小朋友，你湊你嘅小朋友嚇，無論一個又好，兩個又好，三個都好，你哋發覺你哋遇到嘅困難喺邊度呢？又或者你哋有乜嘢覺得我覺得我自己都處理得幾好嘅地方嘅呢？我俾少少時間你哋諗下。覺得有啲咩位，我自己真係會諗㗎，即係因為我真係要睇下我自己個方法啱唔啱，因為真係講真，就算我講今日嘅方法又好咩都好，其實唔係代表咗每一個家庭都係能夠處理到嘅，係咪啊？但係都真係值得有時有啲參考，因為我無論去一個地方出去開一個會，或者我處理緊學校啲事務都好。其實有啲點子，你會發覺冰一聲，你又會諗到其實呢個方法都幾好嘅喎，係咪啊？可以試下咁樣。有冇家長可以大膽講啊？你哋有啲咩困難點啊？唔緊要，大家都係做阿媽嘅喎，呢度阿爸嘅喎，係咪啊？係咪啊？你哋有咩困難點啊？開口講得㗎啦，我唔使俾個咪你哋，會好驚嘅。有冇困難點啊？唔聽人講，邊個講唔聽人講啊？固執，尤其是你個小朋友可能係咪大個啲啦？再會唔會啊？唔係一年級都固執係嘛？好有主見，好有自己嘅想法。你覺得嗱，首先講呢一個主見或者想法嘅時候，你會覺得佢啱唔啱呢？係咪啊？當一個小朋友冇想法冇主見，又會點呢？係咪啊？所以而家好多時咧，我哋都話我哋要尊重個小朋友嘅諗法，因為佢先係佢啊嘛。我哋有時做家長咧，千祈唔好代入咗，我就係我要你咁樣做，係咪啊？有時要諗嘅就係佢點解有呢個諗法，或者有呢一個主見，有佢乜嘢人生嘅大道理喺佢背後，係咪啊？咁呢一樣嘢咧，其實我覺得正如家長所講嘅咧，都係好重要。呢個重要嘅位咧就係我哋俾佢講好多都係一個好好嘅培育佢嘅一個嘅方法嚟嘅，因為第一佢會肯同你講先啦，第二你訓練緊佢説話嘅技巧先啦，第三將來要去面對呢個社會嘅應對係佢啊，唔係你已經應對緊好耐啦，係咪啊？佢要識得去處理啦。所以咧，其實主見我覺得係我自己覺得係好嘅，不過佢唔係嘴嚼嚼或者佢不斷有自己嘅諗法唔肯聽你講，咁呢啲就要去引導啦。但係我覺得如果佢肯去諗、去講、去同你分享，我又覺得係一件好事嚟嘅。因為咧，我而家越嚟越發覺我哋嘅細蚊仔咧，佢讀唔讀到書咧，當然係我哋另一個畫面。但係佢讀到書，但係原來佢唔識得應對。佢唔識得處世，佢唔識得同人哋去相處，其實都幾難搞嘅。你諗下係咪？佢將來出嚟做一份工，原來佢嘅主見好澎湃嘅，永遠都唔聽人講嘅，係咪啊？
呢啲我哋先至係擔心，因為佢讀唔讀到書呢，好坦白講，小學仔讀唔到書呢都係暫時，因為佢未去到真係好似話真係好開竅，係咪啊？咁去到中學呢，佢開始自己慢慢緊張，呢件係好事。咁我哋喺小學階段做啲乜嘢呢？其實最緊要嘅就係培育佢有一個準備嘅狀態，真係嘅嚇。咁呢個準備嘅狀態呢，就係頭先所講，我哋好似話齋聽到佢有一啲主見嘅時候，我哋應該點樣同佢去聆聽佢之外，去分析俾佢聽，去引導佢哋呢嚇。其實每一樣嘢我諗都係教材一個嘅即係可以教到佢嘅地方。但係最緊要，我哋做媽咪做爹哋，我哋都願意攞時間去同佢去交換一啲嘅思想，因為而家你唔俾佢去發表，或者你唔用時間呢，我覺得係好難去處理嘅。所以係一定要首先第一樣嘢，家長今日嚟到，真係希望你哋要諗到嘅就係，我哋要用時間去同佢去交易，去傾偈。成日都係講呢啲嘅，但係咪真係做得到呢？就要家長真係要好認真去思考呢個問題。因為有時呢，我喺學校裏邊呢，我會睇到好多嘅家庭，好多嘅小朋友，點解佢哋會有一啲咁樣嘅畫面出現呢？嗱，唔多唔少，有時都諗下個家庭個背景入邊，究竟我哋點樣引導嘅小朋友？我自己有2個小朋友啦嚇，我都小朋友要返學啊，會面對好多好多嘅事情。好多嘅事情呢，我覺得學校做得好好嘅地方呢，佢有時未必會講俾我哋聽嘅。我講緊講俾我家長聽啊嚇。咁當然啦，有時家長就會各個角度會覺得，喂，我唔知嘅喎，你唔話俾我聽，我唔知好大件事喎，你唔話俾我聽嘅咁樣。但係換轉話，另一方面你又會諗唔諗下，其實呢一樣嘢有時都係要讓小朋友係去解決同埋去經歷。所以咧，有時有啲嘢有面有底嘅。但係咧，如果我相信一間學校嘅時候咧，其實我會好相信學校其實係處理緊一啲小朋友嘅情況，又或者其實唔講，或者老師真係唔記得咗講，係咪真係咁大件事呢？嗱，我就經歷好多㗎，因為學校有時都做得唔對㗎嚇，做得呢就係喂，點解唔講俾學校聽？家長聽啊，又或者點解呢個老師咁樣㗎？但係有時調翻轉頭做家長或者我自己嘅時候呢，我從來都唔會有任何嘅反應嘅，即使有時真係可以。喂，學校你可唔可以咁啊？咁我完全都唔會去參與。原因呢，其實我所有嘢都係小朋友，我要你去經歷。嗱，呢個家長可以思維一下，究竟啱定唔啱呢？嚇，因為每個人嘅思維都唔同。不過我自己我發覺，我用咗一啲我只係會感受到嘅嘢，但係我唔係會好積極去處理嘅原因呢，就係因為其實將來呢個社會上面肯定有好多佢認為一啲不公平啦，佢認為一啲唔係咁啱嘅嘢啦。但係如果我哋做家長永遠都站得好前嘅時候呢，其實呢個對小朋友未必係一件好事嚟嘅。呢個係我心底話，因為我湊2個小朋友呢。我好多時都係由佢哋自己去經歷嘅。咁我久而久之呢，我發覺小朋友係成熟啲嘅，因為佢哋會諗嘢，佢哋會去分析。哇，其實真係唔啱嘅呢個老師，即係咁樣處理嚇，我覺得唔係咁公平。但係小朋友係有思維喺裏邊嘅，但係我哋做家長呢，只係去引導佢哋。嗱，呢件事上面呢，我就覺得咁樣。但係我哋呢，知道點樣去處理，我哋明白。有時佢將來出嚟處世，唔通樣樣嘢攤出嚟同個老細講啊？講唔掂㗎嘛，有啲嘢。所以有好多嘢呢，我今日我有時經歷好多，有時家長啊、小朋友啊，我經歷好多嚇。咁但係我都當然啦，我哋做學校嘅有好多嘢一定要俾家長知嘅。
有好多嘢一定要同家長交代嘅，同埋有好多嘢一定要令到個小朋友開心，佢嘅心理上唔好畫上一個烙印係唔開心嘅。但係呢個係學校，我哋要做好一間學校嚇。有時我哋要聆聽一啲家長嘅意見嘅時候咧，我會同啲老師講，留意翻呢一啲啦，係咪啊？咁但係呢個係在於我學校裏邊嘅生活，係咪啊？我哋嘅工作上要咁樣做。但係如果你話真係做一個家庭嘅生活入邊咧，我又會用另一個畫面去睇咯。而呢個畫面裏邊咧，就係家長希望你哋感受到嘅就係你點樣讓你自己嘅小朋友去成長咧。有好多時，就算係一啲不公平、不快嘅事情，我哋應該係去同佢疏通嘅心結，但係咧，亦都要讓佢去感受、去經歷。將來佢就會覺得自己係會好成熟去判斷一啲嘢嘅。事實上呢個我覺得係有個效果㗎，所以咧家長你諗下呢一個方向，好嘛？好啦。咁我又想問家長，你哋頭先話一個家長答我啫咩？咁有啲乜嘢難處啊？你哋有冇難處啊？冇難處，有冇？冇難處，有嘅。考試前温習10分鐘講完成。係好多時遇到呢啲問題啦，温習係咪啊？大家有冇困難先？你哋同佢温習。不過未講温習之前，你哋做功課，你發覺啲小朋友做功課點先？而家理想唔理想？做得晒，做唔晒，欠交功課，有冇啲功課搞唔掂？我真係好想知嘅，因為而家我哋 NXC 咧，你知唔知我而家同班你翻去問下你嘅小朋友今晚 NXC 嘅精神係乜嘢？因為咧我成日都問佢哋呢條問題，佢哋應該知嘅嚇，佢哋知道要安靜。所以其實咧，我而家每一次行過佢哋嘅 NXC 嘅堂做功課嘅時間咧，佢哋嘅班房真係好安靜。冇老師都咁安靜，嗱，呢個肯定係校長媽媽嘅效能嚟㗎。因為點解啊？我問完佢之後有份禮物仔獎俾佢，所以佢實記得嘅。咁所以佢哋都知道咧，校長嘅要求，希望佢哋咧做功課嘅時間，我話你哋唔好嘥時間啊嚇，1分1秒都唔好嘥，做咗佢先。做完之後有機會玩㗎。咁所以咧，當然啦，每日嘅功課唔同，高年級又多啲，係咪啊？低年級應該就好快做完咁樣啦。咁我想問，在座嘅家長有冇啲小朋友日日翻嚟都要做好耐功課嘅？有冇啊？未做晒有冇啊？有嘅，但係未做晒都係可以同覺得合理嘅 O 唔 OK 都得嘅。有時睇下咩日子會唔會啊？係咪啊？咁呢個大家在心中，但係我起碼我聽到家長而家個回應都係覺得功課班應該係咪幫到佢哋先？唔好 close 咗佢係咪啊？唔好取消係咪？知唔知？想唔想取消？應該唔想㗎係嘛？我見到我都唔想取消㗎，因為佢哋真係好有魅力嘅，坐喺度做功課嗰刻，好靚仔、好靚女嘅一個二個，真㗎，真係好用心機去做㗎嚇。咁呢個係我覺得，其實我就係訓練緊乜嘢啊？小朋友佢係要自主學習嘅一個效能。佢嘅責任嚟嘅，呢個係唔係我哋屋企人嘅責任嚟嘅？呢個係佢翻工嘅責任嚟嘅。佢日日都要總課㗎，係咪啊？好啦，咁頭先講到即係話推到温書呢個狀態嘅時候咧，你會發覺即係温書係真係點解10分鐘就搞掂咧？因為佢都唔知温乜嘢係咪啊？如果唔係，我唔使要搞個讀書有辦法啦。即係起碼知道其實讀書嘅方法係點咧。咁我又講一個例子俾你聽。我今次考試咧，我個仔咧，我就以往咧我冇咁着緊佢即係温習呢種狀態，但係我久而久之我發覺我都諗到啲嘢，就係佢讀書佢真係上到中學咧，佢好似冇咗個方法咁樣，而呢個方法咧佢就覺得啲資料實在太多啦，你哋係上到中學就知㗎啦嚇，一本 history 都一本書啦，一本 science 一本書啦，咁變咗啲資料咁多嘅時候點温啊家長？梗係揭10分鐘就話温完啦，都唔知點温，係咪啊？多㗎。當然啦，有啲小朋友啲家庭做得好好嘅咧，就係已經習慣咗佢哋嗰個温習嘅習慣。所以我今日同你分享嘅咧就係，都係頭先家長成日你哋遇到嘅問題咧，就係究竟點温？温啲咩咧？點樣有效咧？但係講嚟講去，都係希望家長你要撻着佢每一日嘅 working mode。
你哋攤唔攤得着啊？定係淋熄咗啊？好快就嚇！你呢個 working mode 係我真係覺得個效能好高嘅家長。你去到考試之前先叫佢温習，爭啲咯，我唔係咁鼓勵咯嚇。但係我真係我好堅持，我每日都要有佢一個嘅 working mode 喺度嘅。而呢個 working mode 即係個工作狀態，每一日即使你而家佢放假又好點樣都好，你俾佢玩幾日，梗有啲時間你就要撻着翻去呢個 mode。而家講求 work-life balance 啊嘛，係咪？你個 working mode 一定要俾個 balance 佢嘅，即係你俾佢玩翻嘅，你一定要有個鄧雲嘅，咁佢先至覺得我嘅責任有得玩，有得做我嘅責任咁樣。咁所以其實我今次考試呢，我就同我個仔呢，我真係教緊佢一個温習嘅方法。而呢個温習嘅方法其實真係萬變不離其宗，就係打散壓力咯。咁即係話你每一日你嗰個嘅內容，嘗試下教佢用一條問題問翻嘅時候，然後答到佢個內容嘅嘢。當然開始嘅時候媽咪要幫手嘅，我今次就幫佢手啦。我今次幫佢手，我發覺個效能係好高嘅。點解啊？成績顯示全部都攞晒 A。嗱，我講真嘅，我唔係話，但係我真係用咗好多心機。呢個心機就係教佢你點樣從佢嘅功課温習裏邊嘅啲嘅內容，教佢去組織，然後教佢點樣從呢個內容裏邊，你自己諗下呢條問題佢會問乜嘢嘅時候，你答啲乜嘢。嗱，呢個呢，當然一陣間呢，科主席呢都會有中文科嘅方法去引導俾大家。咁所以呢，希望家長都去諗下，我哋點樣教小朋友温書，呢個先係最重要嘅。其實你成日叫佢温書啦，仔温啦，而家返埋房啦，攞啲嘢出嚟温啦。温咩呢？媽咪，數學温乜嘢啊？係咪啊？英文温乜嘢？點温啊？其實就係根本佢冇温習嘅方法。但係我今次要行出嚟講呢，我實實在在揾咗方法去幫我自己嘅小朋友，佢個成績未飆升。而最重要嘅就係，當佢飆升咗個成績之後呢，佢會覺得佢係好有成就感，同埋佢好有自信心。呢個真係分數都係唔係重要嘅，最重要佢覺得原來我係得嘅，我只要有呢個方法。其實小朋友都係嘅，你諗下，我哋做功課好清楚知道佢呢，佢呢條題目唔識做，咁你叫佢坐喺度，要坐喺度諗，點諗呢？你冇個方法教佢嘅時候，佢點做啊？所以小朋友其實唔係懶㗎，我會覺得其實佢根本上冇方法咋。所有小朋友生出嚟，我覺得個個精精靈靈，同埋個個應該有自己嗰種思維諗法。但係好多時我哋喺學習裏邊，佢遇到嘅困難呢，我哋未必可以即時幫到佢。而日積月累，點解話啲中學生個壓力咁大啊？就係啲讀書嘅壓力啫嘛，亦都真係啲方法嘅問題。我哋冇幫佢去諗下啊，你可以用咩方法啱你嘅形式去諗。所以越嚟越大啦，小朋友揾啲空間，揾啲時間去諗下，睇下佢啲材料，即係佢嘅中英數常。其實我哋可以點樣將佢打散佢嘅壓力？打散壓力嘅就係話，每日你而家功課咁少咯，翻到嚟做少咗噶咯喎。你有一個鐘頭啊，好唔好啊？有10分鐘好唔好啊？半個鐘啊，大嗰啲，俾佢去自己要去有個温習嘅時間，撻着佢嘅 working mode， 熄咗再着，熄咗再着。我堅持咗14年，我講真嘅。由我小朋友好細個開始，我已經係撻着佢個 working mode， 所以佢係習慣咗。所以今日呢嘅時間了我啦，我係得咁多嘅啫。OK， 咁希望各位家長，我祝你哋幸福快樂，同埋呢開心心去處理自己個寶貝。因為記住，佢唔識，佢唔中意，其實諗下佢個背後嘅原因係乜嘢？
千祈唔好成日埋怨佢懶，佢唔識。其實當中好多嘢我哋要指引佢嘅方法。讀書有辦法 ，thank you。好啦，咁啊，各位家長大家好，咁啊，我係馮啟亨主任啦，咁咧就係中文科嘅科主席。咁今日咧會同大家咧去分享一下咧一啲中文學習嘅東西嘅，係啦。咁今日我好少見啦，着翻條長褲啦嚇，今日打咗條呔添嚇，仲襯翻個 PowerPoint 又識係啦。咁啊，即係希望今日咧可以同大家咧去分享一下，咁其實中文嘅學習咧係有啲乜嘢嘅咧？係啦。咁嗱，事不宜遲，我哋回顧翻上兩集先。上兩次有嚟嘅，可唔可以舉舉手俾我睇下？係啦，大部分都有嚟嘅，係啦。咁你哋咧已經知道咗咧中文科嘅秘密㗎啦。中文科閱讀卷入邊啲句式啊、詞語啊點樣用咧？嗰啲秘密咧，我已經完全咧係講晒俾大家知嘅，係啦。咁不論你係1至3年班啦，定4至6年班啦，咁啊呢兩條片咧，咁我上次咧就拆解晒成份卷啦。究竟咧係要點樣做、點樣溫先咧可以咧即係做到嗰個效果嘅？咁即係好似啱啱阿正浩媽咪咁講，喂10分鐘就溫完咯喎，究竟會唔會咧？咁因為咧其實我哋知呢，你睇咗呢兩條片，你就會知道其實10分鐘係溫唔晒佢哋要溫嘅嘢嘅，係啦。咁至於有咩要溫咧？每一 part 溫15分鐘就差唔多啦，係啦。咁所以咧，大家可以睇翻呢兩條片。咁第一條片咧，我哋就講咗學習係乜嘢咧？點樣去陪伴1至3年班嘅小朋友溫習咧？我哋係有講過啦。咁然後4至6年級咁上次咧仲俾咗份閱讀卷大家去實試一下添，係啦，感受下咧小朋友咧佢哋去做份閱讀卷咧，其實係咩感覺嘅咧？10分鐘做一篇閱讀理解嘅，記得係啦。咁另外咧仲教咗大家點用 AI 出題啦。咁呢度就大家可以睇翻影片回顧啦。咁咧下一樣咧就係咁今日我哋要一齊探討啲咩咧？咁校長就俾咗個任務我要講第3集啦。咁但係呢一集嘅內容咧又唔可以同之前一樣喎。咁然之後咧咁又要有連貫性喎。咁然後咧，我哋今日有1至6年級嘅家長喎。好，1年級家長可唔可以舉舉手？2年級、3、4、5、6，嗱，即係級級都有嘅。咁所以咧，我今日咧就唔教招式，我今日唔教招式，我今日教心法，係啦。咁究竟咩心法咧？我哋要諗一樣嘢。咁其實，我哋點樣去提升中文嘅語文能力咧？呢個係一個好深嘅問題嚟嘅，係嘛？即係唔係話溫咗默書啊，次次都有溫啦，跟住啲讀默課文又次次都識晒啊，係嘛？跟住啲背默課文次次又識晒，次次攞90幾分嘅喎。咁點解硬係爭啲嘢嘅咧？今日咧，我哋就一齊用心法嘅角度咧，去拆解下中文語文能力其實係咩嚟嘅？其實咧，中文其實學咩都係㗎啦，就係好似煮飯咁，有3個 procedure 嘅。第一就係輸入，倒啲米落去，當然要洗啦。第二處理，俾個電飯煲煲下佢。第三輸出。就係有碗飯喺度啦。好啦，咁咩叫輸入、處理、輸出咧？輸入我哋包括有累積下啲詞彙量啦，每日咧即係都增加一啲識字嘅數目啦，培養語感啦咁就倒啲米落去，係啦。大家都可以影嘅，我都好開心大家有影嘅。但係咧到最後咧，我係有個 QR code 俾大家咧。download 晒咧頭嗰3集嘅 PowerPoint 就全部都有嘅，係啦。OK 係 OK 嘅，仲高清係啦。好，咁然之後咧處理就係個小朋友本身咧，佢係電飯煲啦。咁然之後咧，佢到閱讀理解啊、寫作啊、説話啊、一啲邏輯思維啊，嗰啲時候咧就係佢畢翻碗飯出嚟嘅時候啦。好，咁但係而家有個問題就出現咗啦。咁究竟
點樣係倒啲米落去咧？唔係倒走啲米喎，係倒啲米入去喎。咁係有3樣嘢嘅。第一就係課堂嘅學習，嗱有啲字詞啊、句式啊、閱讀文章啊咁樣啦。然後第二咧就係做功課、默書，係嘛？抄詞語啊，梗係認字啦。跟住咧就默書嘅時候咧，就要學識讀字啦、寫字啦。然後咧第3樣啦，就係閱讀課外書。閱讀課外書咧，就係去應用翻佢嘅所學，增添一啲課外知識，去培養語感。咁其實呢3樣嘢係咪打橫睇嘅咧？呢3樣嘢唔係打橫睇嘅，呢3樣嘢係應該咁樣睇嘅。呢3樣嘢咧係應該好似一個三角形咁睇嘅。喺課堂上面學咗嘅嘢啦，用功課去鞏固啦，然之後將佢學咗嘅嘢喺睇書方面去做應用啦。學識咗之後，上堂咪又可以學得更加多咯，係一個相輔相成嘅循環嚟嘅。但係而家個問題嚟啦，我哋有冇上堂咧，小朋友？你哋唔知啊，佢哋係有嘅，係啦，有嘅，係啦，我覺得佢哋有嘅，係啦。好，咁第二啊，佢哋有冇默書咧？啊，梗係有啦，你哋都知啦，係啦。好，最後就係爭一樣啦，佢哋有冇讀書咧？好，你覺得佢屋企有閱讀嘅舉手俾我睇下，都有幾多喎？咁唔錯喎，原來。好，即係你哋真係教得好嘅啫。好，繼續。咁但係而家個情況咧就係，而家得2樣嘢相輔相成咯，就係呢2樣啦，就冇咗第3樣嘢相輔相成啦。咁今日我哋就要講嘅係心法嚇。如果我哋學中文唔睇書，係等於乜嘢呢？係等於喺池邊學游水，即係我識划手，我識呼吸，我識硬腳，但我永遠都唔會落水。學唔學得識呢？咁啊大件事啦！咁又學唔識啦，一掉佢落水，咁佢有啲次序又錯晒，啲重組句子又錯晒，啲語感又錯晒。咁所以咧，讀書咧，其實閱讀咧係將佢同生活、同睇圖書做一個聯繫同埋應用。技巧固然重要，但係基礎咧都係更加重要嘅。如果我話重組句子點樣圈個句式出嚟，然之後咧排數字咁樣，咁但係佢都要有一個基本嘅語感，睇得清楚啲字嘅意思，咁先可以做到嘅。咁所以咧，我哋今日講嘅咧就係點樣去實踐啦。呢個係千古疑難，點樣培養小朋友嘅閱讀習慣呢？我知道係有成功例子嘅，係啦。咁今日我又分享下我覺得點樣咧可以幫一個小朋友去培養佢嘅閱讀習慣呢？咁有冇人唔認同1至6年級都係要睇書㗎？大家都認同啊嘛，係啦。因為呢個問題咧，我諗咗好耐㗎啦。咁究竟我講閱讀理解啊，咁但係1年級啲閱讀理解同6年級閱讀理解唔同㗎喎，咁樣。咁我係諗咗好耐，咁究竟講咩咧？最後諗到啦，我都諮詢咗5個專業中文老師，問下佢哋，喂，1至6年級一齊講，我講咩好啊？大家都講睇書啦，咁我哋今日咧就講下解決呢個千古疑難，點樣去有一個良好嘅閱讀習慣。3個面向入手，第一，點樣揀圖書；第二，點樣去安排閱讀嘅時段；第三，就係閱讀後有啲咩嘅提問呢？第一樣，有冇家長係見過呢幅圖畫㗎？冇見過，唔緊要，好，之後話你聽喺邊度，可以揾到嘅。好啦，咁第一樣嘢揀圖書就好似幫小朋友揀一份禮物咁樣。咁我哋就要諗下點樣揀禮物呢？揀圖書其實呢，有個心態嘅，係啦，有一個心態係好重要嘅。你好似揀一份禮物俾佢，你諗下，你買玩具俾佢嘅時候，你係會唔會諗
佢應該要玩咩玩具㗎？有冇家長係連玩具呢一 point 都考慮埋㗎？會有嘅，都有諗嘅，係啦。咁但係仲有一個好重要嘅位就係佢中唔中意玩啊嘛？即係如果佢買咗翻嚟，佢係唔中意玩嘅，咁會點咧？咁劈埋一邊啦嚇。不論嗰個遊戲係可以點樣培養佢嘅數理能力啊，點樣都好啦，佢唔玩，佢就唔係一個有用嘅玩具。所以揀書係一樣嘅，你唔需要諗玩呢個 LEGO 咧就可以咧培養到佢咧空間感啊、數理能力啊然之後咧去玩呢一個咧呢個公仔咧就可以咧令到佢咧啲中文好啲啊！會唔會咁諗㗎？唔會咁諗噶嘛！我哋買玩具唔會咁諗噶嘛！最緊要咩啊？最緊要係第一佢中意啦，第二就係唔好貴啊嘛，係啊！咁咧，所以咧就係咁樣，買書係一樣嘅。買書係一樣嘅，你唔使諗呢本多字喎，正喎。咁佢睇完咧，啲中文一定係有進步啦。哇！呢本啲英文哇咁深嘅，好啦，俾佢睇啦佢一定咧大有進步啊。No， 佢唔睇咧，係咩書都冇用，係啦。所以我哋揀書好似揀玩具咁樣，揀啲佢中意睇嘅書開始先。即係佢要愛上呢個行為啊嘛，佢要愛上玩玩具呢個行為，佢要愛上睇圖書呢個行為先，係啦，俾啲佢中意睇嘅書去睇先。好啦，咁咩叫有趣咧？有啲得意嘅古仔啦，係嘛？麥兜啦，大偵探福爾摩斯啦，呢個圖書分享經常老是常出現嘅呢個係啦。咁仲有老鼠記者嗰啲咧，又有圖畫又有文字嘅圖書咧，佢哋都好中意睇嘅，係啦，又貼近佢哋校園生活嘅。咁仲有一個方法係可以 check 到佢中唔中意睇嘅，就係帶佢去揀書啦。好，咁其實我哋圖書有啲咩類型咧？圖書有3個類型，係啦。咁嗰啲咩期啊、幾多歲啊，咁咧就係一啲教學理論嚟嘅。好，咁我哋唔好理佢啦。總之有3種類型。第一係繪本。繪本同圖鑑嘅特徵係咩咧？就係圖多過字。第二嗰啲叫橋梁書，有啲字，但係又有好多圖畫。第三直頭係小説同埋文學作品。你有呢3種類型嘅書咧，係可以揀俾小朋友睇嘅，係啦。咁唔同嘅年級咧，其實係適合睇唔同嘅書。例如1至2年級嘅學生係適合睇繪本啦、圖鑑啦，其實3年級都好適合睇繪本嘅。一陣間講下睇繪本對中文有咩好喎。然後一啲橋梁書就係有文字，然後有圖畫輔助。3年班嘅同學仔咧都識得多啲字㗎啦，咁所以咧佢哋咧係可以去睇呢一啲橋梁書，有一段段嘅段落嘅，一版咧大約幾十字嘅啫。咁最後咧就係一啲小説啊嗰啲咧都可以揀俾佢哋睇嘅。下一樣啦，今日咧就教大家一個5隻手指選書法。佢咩嚟嘅咧？就係你帶個小朋友去揀書，打開本書，然之後你就叫佢睇啦，第一頁同第二頁。如果咧佢有唔識一隻字，就舉起一隻手指，係啦。如果佢又唔識第二隻字，就叫佢舉起第二隻手指。咁如果咧嗰本書咧佢舉多過5，唔係得冇多過5隻啊，得5隻啫。如果佢舉晒5隻手指或者多過5隻6、7隻字唔識嘅咧，嗰本書對佢嚟講太深啦，唔好揀嗰本，係啦。可能1至2隻、3隻手指，2、3隻手指大約咧呢一啲程度咧就啱佢啦。又要識睇，但係咧又睇唔明得晒，咁咧又可以靠估，咁呢個咧係最理想嘅，係啦。咁呢個1至3年班嘅同學仔咧都好推薦使用啦，呢個5隻手指嘅揀書方法，係啦。好。咁下一樣啦，我哋講咗點樣揀書，講完啦。好，咁然後咧，我哋總結下先。第一，揀啲佢哋
佢哋咩啊？係啊，佢哋中意嘅圖書。第二揀啲佢哋係啦，即係嗰個難易程度咧係適合佢哋嘅圖書係啦。最緊要係中意。好，第二樣就係呼應返校長媽媽嘅時間表。每日咧，其實我哋都要為小朋友咧去安排閱讀嘅時間嘅。咁但係你叫一個小朋友坐喺度1個鐘去閱讀，你覺得得唔得咧？就係比較難嘅，係啦。咁所以咧，對於1、2年級嘅小朋友嚟講，更加重要嘅咧係親子閱讀。親子閱讀呢個係一定㗎。我哋唔能夠要求一個1年級嘅小朋友，佢能夠自己去睇一本書，然之後就明晒入邊啲內容。佢最多都係睇緊乜嘢啊？你知唔知會睇緊乜嘢啊？佢只係會睇圖畫咯，但係佢唔會識睇啲字咯，係啦。咁所以一定咧係要家長陪住佢讀嘅，用最熟悉嘅語言，包括係粵語或者普通話，係啦。你最熟悉嘅語言就得㗎啦，唔需要話學校普教中喎，我啲普通話又唔叻喎，咁咧我就唔同佢睇書啦，嚇幫佢唔到㗎啦。唔係㗎，你用粵語一樣得㗎，佢返到學校自己識吞返正㗎啦啲字。最緊要識讀，最緊要識讀。第二識認得到，已經咧係贏㗎啦，贏咗好多㗎啦已經係。咁所以咧用最熟悉嘅語言 ，Level 1就係家長講故事嘅形式咁啊同佢講故仔，逐個字去同佢去講呢個故事。咁咧個目的咧就係希望小朋友中意閱讀，佢要中意睇先，1年級要中意睇先。唔抗拒睇先，你叫佢自己坐喺度睇半個鐘，唔好話佢啦，我都有啲抗拒啦，係咪？係啦，咁所以咧，千祈一定要係陪住佢哋去睇先，係啦。咁然之後要學識觀察圖畫。第二 Level 2，咁可能佢已經2年級啦，或者咧甚至乎3年級啦，你可以咧試下逐字逐句俾小朋友讀，佢讀俾你聽，係啦，或者你叫佢自己坐喺你隔離讀，去睇書，然之後咧，如果有嘢唔識咧，咁佢可以舉手問你，你係解釋俾佢聽，係啦 ，OK， 好，呢一個嘅目的咧，就係俾小朋友初步去識字啦，去讀字啦，咁同埋要保留咧佢哋嘅興趣，咁睇咩好咧？1、2年班就係睇繪本好啦，咁咧我就即場咧就準備咗個繪本嘅其中一版，係啦，咁如果你係故事爸媽嘅義工咧，應該有見過呢本書嘅。呢本書咧就係想買快樂的阿德，咁咧就講阿德咧佢好有錢嘅，有張信用卡嘅，咁咧佢咧中意咩就買咩㗎啦。係啦，中意乜就買乜㗎啦！哇，又買玩具，又買模型，乜都買，買到成屋都係佢，但係覺得自己唔開心。咁其實我哋咧同小朋友去睇繪本嘅時候咧，有3樣嘢係需要睇嘅。第一，我哋咧要同佢逐個字去講啦，去讀啦，係嘛？難道係因為擁有呢啲玩具，然之後咧隔離哈哈哈哈哈哈！你專業啲嘅就扮埋聲啦嚇，咁我又冇咁專業啦。但係如果你想有一個專業嘅培訓咧，我建議大家參加故事爸媽嘅導讀課程，係啦，咁每年咧我哋都會搞嘅，係啦，咁就會有一個專業嘅培訓啦，係啦。好似 YouTuber 買廣告咁啊。好，咁下一樣啦，咁咧就係除咗讀字之外，有一樣嘢係好重要嘅，就係咧，去描述下啲圖畫，同埋問下啲圖畫嘅事。例如以呢一幅圖為例，我哋會去睇下，咦，阿德佢個表情係點樣啊？問下個小朋友咯，佢表情係點樣啊？佢 O 晒嘴喎，係咪啊？佢望住人哋覺得好奇怪喎，係咪啊？然後你覺得佢個心情係點樣啊？呢啲可以問嘅喎，從閱讀嗰個表情到佢個心情。好啦，
咁其他嗰3個動物佢哋點樣啊？佢哋嘅感受係點樣啊？佢哋個樣係點？佢哋做緊乜嘢啊？叫個小朋友畫你聽咯。佢唔識字啫，佢識睇圖畫噶嘛。但係呢一個係一個好重要嘅能力嚟嘅。喺中文入邊，諗下1年級嘅説話，同埋到3年級嘅説話，都係看圖說故事。3年級嘅寫作係有圖俾佢睇嘅，3年級嘅説話都係有圖俾佢睇嘅。而家我哋同佢哋去睇圖，問下佢哋問題，其實係教緊佢哋點樣去觀察。佢哋要學識觀察，學識去敘述翻啲事情出嚟，就唔使擔心佢哋寫作文係冇嘢寫啦。而家好大部分嘅情況係，佢哋去睇嗰個文章或者睇個圖畫，佢哋摘取唔到所有嘅元素出嚟，去幫佢哋寫作文。咁所以呢，1、2年班可以用呢個方法，同佢哋睇書嘅時候問下佢啲問題。係啦，我哋覺得理所當然嘅嘢呢，對於小朋友嚟講唔係㗎，係啦。好，下一樣。咁呢，3至6年級點做呢？咁咧，我哋咧就可以訂立一個每日嘅閱讀時段，大約咧係15至30分鐘不等，唔好太長。當然啦，隨住佢嘅年級增長而增加啦個時間。你可以15分鐘開始，然之後咧喺3年級下學期咯，加多5分鐘咧。4年級咯，加多5分鐘咧，係嘛 ？OK。人越大咗，個專注力梗係越高㗎啦，係嘛？咁所以咧係可以用呢個方法嘅。好，咁其實咧最緊要啱講咗揀佢中意嘅書，所以每個星期或者每2個星期，咁咧就揾啲時間真係要嘅，帶個小朋友去圖書館行下，聞下啲書香都好㗎，個人都精神啲㗎，係啊 ，OK， 去行下圖書館，係嘛？揀啲佢中意睇嘅書。借1、2本拎翻屋企，係啦，咁咧嗰個閱讀時間咪可以叫佢睇咯，係啦。咁然後再唔係嘅，去書店買書；再唔係嘅，你指住佢，你啊，今日啊，翻學啊，小息啊，去圖書館借本書翻嚟啊，係啦，有圖書館噶嘛，係啊，免費噶嘛，都可以叫佢去圖書館度借咯，係啦。我唔係為咗跑數先咁講㗎。係啊，好咁啦，然後俾小朋友讀一啲佢自己中意嘅書，有一本咧，佢哋真係要有嘅，喺個書包又好，喺屋企嘅書架又好，有本書係睇緊嘅書，係啦，咁即係以後即係問佢，喂，有咩書睇緊啊？咁其實佢答到我嘢嘅要係啦，咁就係最好啦。佢係有一本自己睇緊嘅書嘅，好。咁同埋咧，要子女咧喺個指定時間入邊咧，係要靜心閱讀嘅，消除晒所有環境嘅影響嘅環境因素，包括電視、iPad、音樂、聲響，全部冇嘅一個寧靜嘅環境，係啦。同埋咧，咁樣咧係可以創造到一個有利。點解我要用有利去引住個有利嗰個引號，引住個有利咧？係因為呢個有利嘅空間，即係佢唔睇書咧，佢係冇嘢可以做嘅，即係佢係一定要去睇嘅，係啦。你悶1日啊嘛，唔緊要，聽日我哋仲有15分鐘。你悶完聽日嗰15分鐘唔緊要，你聽日仲有15分鐘。佢係要知道自己係要睇嘅，係啦。咁當然啦。更加好嘅就係家長，因為我都睇住個時間，我驚大家冇時間食嘢，係啦，所以咧我就一定要揸緊個時間嘅。好，咁咧就係最好咧，同佢一齊睇，我好記得咧即係細個啦嚇，咁喺屋企睇書嘅環境咧嚇，咁咧屋企人咧都係會一齊睇嘅，睇報紙、睇雜誌。都好係啦，睇電腦都好嚇，睇下啲電子書都好係啦，同佢一齊睇，等佢咧學下。咁究竟一個人咧閱讀嘅時候咧，應該係咩態度同埋咩模樣嘅？咁就唔係攞住本書喺度咁樣喺度望啊，索下本書香唔香啊咁樣，
係啊，閱讀課好多啊，見到好多喺度索下本書香唔香啊，係啦，因為嗰本書一嚟佢又唔中意啦二嚟咧都唔係睇緊嘅係嘛，要應付下老師嘅需要，咁所以咧呢度就要留意啦，最好陪佢睇係啦，你又睇佢又睇，甚至乎你喺隔離做嘢都可以嘅係啦，咁啊最好啦。好，咁啊睇咩書好啊？啲橋梁書啊、知識性圖書啊、小説啊、漫畫啊，漫畫都得啊，馮 Sir。OK， 冇問題，照殺，肯睇就得啦，唔好有啲不良即係暴力啊，咁就 OK 啦，係啦，漫畫都可以嘅，咁我都係睇漫畫大嘅，係啦，我咧就細個睇嗰啲三國漫畫大嘅，係啦 ，OK， 漫畫都 OK， 嗰啲知識性圖書又可以。好，咁咧就係咁啦，最好要有個陪伴啦 ，OK。好，咁啊最後一 part 啦，咁就係講埋咧嗰個閱讀後咧，其實咧有啲嘢係要做嘅。咁啊唔好話係15分鐘睇完，好收簿收書，然之後咧就去睇 iPad， 咁唔好啊，係啦，我哋加啲嘢俾佢，就係咧要問佢問題，有3個目的。第一，了解子女嘅閱讀情況，俾佢哋都知道我哋係關心佢哋嘅情況嘅，係啦，唔係你睇完就算嘅，關心你嘅情況嘅。第二就係增加咧佢哋嗰個語文內容複述嘅能力，複述能力係非常重要嘅，所有閱讀理解都係複述能力有一部分喺裏邊，同埋學識將文字內容轉成語言，最後要學識評論、聯想同埋去延伸。咁啊，呢度咧有啲提問去 suggest 俾大家，你係唔需要睇嗰本書，都係可以問呢一啲問題嘅，即係你問完，你聽佢喺度噏咁就可以噶啦。好，咁包括有咩問題咧？第一，我哋今日睇嗰本書係關於啲乜嘢㗎？你可唔可以同我介紹一下？係啦，咁你千祈唔好一句起兩句止喎。佢兩句止咧，你就即刻再問佢多啲。好，第二就係一啲伸展、一啲延展嘅，佢要推論、想像同推測嘅。例如你覺得主角嗰件衫紅色嘅喎，喂，象徵啲咩意義啊？你可唔可以解釋下俾我聽啊？你覺得係點樣㗎？呢一個係好重要嘅。下一樣就係評鑑啦。如果你認為呢個主角咁樣做，佢啱唔啱咧？點解唔啱咧？呢啲評鑑題，我哋好多時候咧喺閱讀理解入邊都會有嘅。最後創意。如果你係主角，你會點做啊？如果你有呢個機會，你會點樣去幫個主角啊？呢一啲咧都係一啲創意嘅題目。咁點解我會揀呢4個層次嘅嘢出嚟咧？因為呢一個祝新華區別提問能力層次呢啲嘅問題，啲老師都係跟住呢啲題目提問層次去出卷㗎，其實。OK， 咁所以所有閱讀理解入邊都係問呢啲嘢嘅，所以我哋之後佢哋讀完啦，我哋咧就可以問下佢問題，俾佢知道我哋對佢哋嘅關心同埋愛護。好，咁最後咧一個總結啦，咁其實咧我哋希望咧保留小朋友對閱讀嘅興趣，個心法就係逐步去養成閱讀嘅習慣，建立良好嘅語文能力。最後同場加映最後一版，咁咧就係溫習有辦法，中文默書嘅溫習辦法。咁啊，步驟1要識得讀，一定要識得讀。步驟2要理解個課文嘅內容避免去寫咗一啲錯別字。步驟3圈出一啲難字，筆畫多嘅圈起晒佢先溫詞語，然後即係溫呢啲詞語，然之後最後睇下有冇時間啦。如果你溫到嚟呢一步，佢識晒啲字咧，起碼都有70-80分㗎啦。咁但係如果你唔得，我要佢攞100分喎，咁你就做埋最後嗰步啦。咁咧就全段同佢默一次，去揀翻啲佢唔識嘅字出嚟，係啦。咁呢個大約講解下，其實俾大家參考嘅啫。最後今日嘅
簡報，前2集嘅簡報全部都喺晒呢度㗎啦，影張相翻屋企就可以開出嚟睇啦。咁關於今日嘅分享呢，就嚟到呢度啦，多謝你哋。